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唔知大家有冇好似我一樣嘅狀況咧？就好似頭皮啦，會成日乾燥啊，會出現頭屑啦，仲有個頭髮咧好乾燥，仲有嘅就係會出油添啊！咁今日咧要去一間我經常會去嘅，佢哋推薦俾大家去嘅頭療店啦，就係斯內爾啦。我諗咧唔少香港朋友應該係好熟悉嘅，因為佢哋廣告咧打得幾響下嘅，尤其是呢個口碑係非常之好噶。佢哋喺全深圳呢邊咧有9間門店咁多嘅噃，而且咧做到喺深圳嘅頭療 Top One 啊！事不宜遲，帶大家去了解下啦。嗱，依家我嚟到嘅咧就係我哋嘅羅湖大劇院站，大劇院站 C 出口出到嚟咧，直行300米左右就到達我對面呢間湖北寶豐大廈啦。我哋目的地就係寶豐大廈嘅11樓 ，Let's go！ 咁我哋做完頭療之後咧，就可以嚟到呢個萬象城呢邊打卡啦、食嘢啦、shopping 啦。佢呢度咧隔我哋嘅就係離我哋嘅呢個萬象城呢邊係非常之近啊！咁我哋去做完呢個頭療之後咧，可以喺呢度 shopping 啊嘛！咁仲有就係依家佢哋推出咗2個福利俾到大家嘅喎，多謝收睇呢條片並訂閱我嘅朋友啦！只要到斯內爾嘅任何門店出示呢個視頻，到店消費120分鐘嘅項目咧，即時贈送價值198蚊嘅白松露髮膜，焗油修復護理1次。聯絡 WhatsApp、WeChat 客服預約時咧，出示呢個視頻就贈送價值99蚊嘅蒸汽眼罩1次，或者係排汗熱敷包1次，2選1㗎。呢個係乾燥，行過嚟咧就到達咗我哋嘅湖北寶豐大廈啦。而家入去，其實喺羅湖口岸嗰度出關之後咧，直接打車過嚟都好方便㗎。咁咧，而家咧我哋上去11樓。你睇我特登咧唔自己洗頭噶啦，揀喺週末約好時間過嚟噶啦。嗱，而家上到11樓嚟咧，帶大家參觀下佢哋呢度嘅環境啦。我而家所在嘅位置係佢呢一層嘅分部嚟噶，哇，真係好受歡迎啊！開到分部啦，喺呢度啦，隔離就係我哋嘅斯內爾嘅總部喺呢邊啦，入去參觀下，同埋咧介紹下，帶大家了解下呢個價格問題啦。嗱，嚟到嘅第一時間咧，就係帶大家了解下呢度嘅價格先，我非常之關心啦。嗱，睇下呢個就係呢個斯內爾嘅項目價格表啦。首先主推俾大家嘅就係呢度嘅王牌套餐啦，裏面咧包含咗我哋嘅頭療啦，仲有肩頸按摩，仲有就係呢個頭皮卸妝喎。因為我哋平時咧會整下呢個造型啊，噴下啲啫喱水啊啲之類噶啦，其實好多殘留物質喺裏面噶。仲有嘅咧就係頭皮補水啦，80分鐘458蚊喎。而家咧有個體驗價啦，就係喺團購裏面啦，228蚊，而家就可以體驗到呢個項目啦。仲有就係佢哋呢度嘅會員，我發覺好平啊，198蚊。睇下辦會員嘅話，一次先198蚊喎。嗱，仲有其他嘅好多項目啊，仲有我哋好似呢個熱石嘅精油 SPA 啦、刮痧之類噶。嗱，詳細我鋪喺呢個視頻上面俾大家睇下呢個項目啦。趁住而家喺等待時間咧，我哋大家參觀下佢呢度嘅環境先啦。哇，個梳化好舒服，我差啲瞓咗床。嗱，呢度咧其實就係休息區啦。嗱，我哋做完呢個頭療啦同埋按摩之後咧，吹完頭髮咧就可以喺度休息下啦，品嘗下佢哋呢度提供嘅呢個甜品噶喎。Nice， 哇，好有創意啊！成個月球嘅背景。佢嘅成個裝修俾我感覺咧係非常之溫馨嘅，呢度嘅工作人員咧服務態度非常之熱情嗰一種嘅喎，而且好養眼添㗎。嗱，行過呢邊嚟咧就係呢個吹頭髮區域啦，佢哋有嘅呢個設備已經提供晒俾我哋㗎啦，包括梳啦，仲有好多呢個嘅化妝品都有㗎，因為有時候卸妝啊嘛。呢度嘅區域咧，就係我哋每一個客人嚟到呢度做項目嗰陣時咧，要首先做呢個靜足禮啦。幫我哋嘅腳仔洗乾淨先。參觀完呢度咧，就係呢度嘅每間房啦。睇下佢哋嘅房名都好特別喎，以呢個星座嚟命名㗎，天秤座啦、射手座呢啲啦。先帶大家入去參觀下呢啲房裏面嘅環境先啦。呢度。入到嚟，其實好明顯睇到啦，一個係3人房嚟噶。喂，平時好似我哋帶朋友啊，或者閨蜜啊、屋企人啊嚟呢度做項目嗰陣時，去喺一間房裏面。好。可以把腳放下來試一下水。好。哇，呢個係咩啊？牛奶啊？
对，牛奶。哦，哇哦，舒服。然后可以挑選像旁邊的精油。哦，呢度擺嘅全部係精油嚟嘅。對，睇下8個味啊，自己去揀選我哋。好香啊！既然一場嚟到啦，點可以錯過佢呢度嘅精油 SPA 咧？哇！而家仲搞緊特價添嘅喎，228蚊就可以體驗到70分鐘嘅呢個全身熱食精油 SPA 啦，唔可以錯過啊！小姐姐，我對酒精和大方精油會不會過敏呀？OK。好，跟着我的節奏做3組深呼吸啊，吸氣，吐氣。終於做完呢個頭療同埋呢個精油 SPA 啦，哇！成個人舒服晒、輕鬆晒，好正啊！而且咧，小姐姐咧佢幫我做呢個頭療同埋呢個按摩嘅時候，真係好細心、好仔細咁幫我撳好每一寸地方㗎。仲有好似清潔嗰陣時咧，哇，酥酥地、麻麻地，哇，好正呢個感覺。而且咧，我哋做完之後咧，仲有呢個吹頭髮嗰時咧，佢仲會有個頭皮護理嘅喎。嗱，喺我面前擺下嘅就係我哋嘅呢個甜品啦。舒服晒，仲柔順晒添啊！好開心啊！洗完個頭。如果咧大家有需要嘅話咧，可以就近搜索，即係去到你最近你個呢個門店去享受呢個頭療嘅噃。好啦，今日咧就介紹到呢度咯喎，更多視頻分享我哋下期再見㗎啦，拜拜。